大家好，有我家姐仔 channel，我而家要抽，我有2盒呢個嘅，咁我而家會抽5包。我哋而家即刻開始拆啦，定一定先。我而家剪啦，到時我而家拎晒啲卡出嚟先，攞唔到出嚟。好似空咗好多包，最後一包開嚟睇下，整晒啲卡出嚟啦。而家開，而家睇一睇啲卡。平等鎮悠悠的小後院，呢個係 SR，呢個係白鬍子星船轉動移動博物館。水晶帝國城堡寢殿，跟住呢個都係，跟住繼續 SR，呢個係皇家城堡庭院，安黃金蘋果的小屋，跟住呢個係 SSR 喎，天琴新月放呢邊。呢張 SR 好靚，跟住有張 R， 呢個同頭先嗰個都一樣。呢個就係小馬谷家具店，倒轉。SR，偏僻嘅村子，小馬谷家具店。哇！抽中咗張 UR， 勁靚啊！甜心寶寶，放喺度先。跟住一張 SR 同一張 R， 今次抽到5包就抽到一張 UR 一張 SSR。如果大家想睇我抽多啲卡嘅話，記住 like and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係家姐仔 channel。拜拜。